欢迎收睇《东夫即应》。内地再有一对大熊猫嚟香港，有高官透露，如果香港有机会为大熊猫改名，会举办征名比赛俾市民参与咁话。听讲唔少市民咧早就急不及待，帮手谂好咗。有人建议健健康康，有人话不如奔奔分分，又或者轻轻成成啊。计我话，反正都系祝福语啦，索性用快快同埋脆脆啦。特别系大型基建一尾拖拖拉拉，延误复延误，超支复超支，等到起好都错过晒发展机遇，香港想奔奔兴盛都几难啦、啊。冇错啦，就好似被港官形容为未来发展引擎，号称可以容纳250万人口，以及提供50万个新职位嘅北部都会区，到依家仲系知闻楼梯响。有议员批评仍然处于平面图阶段，研究效率欠奉，高官话香港要搭上国家发展快车，怕唔怕送车尾啊？讲多无谓，当局与其谂系咪搞大熊猫征名比赛，不如广纳各方意见，睇下点样喺发展大型基建方面真正做到提速提效。事不宜迟，东夫各界即应。你觉得香港发展速度快啲啊，定系深圳嗰边发展？嗰邊快啲，啲科技嘢，總之你去過見到就係好快嘅。深圳比較快啲，可能生活得喺香港耐咗咯，覺得過咗依個疫情之後，深圳所有嘢都感覺上唔同曬咯，比較。即係好似上面係發達得快少少咯，而家啲經濟啊，好似玩啲嘢都係。你覺得照咁嘅速度咧，要幾年先搞得起呢個都會區？有排應該就係。即係政府唔夠力咯，講多個做。我覺得好難去界定，因為佢冇一個 deadline 話要去到，即係如果你話要2026年起好咁，咁計慢啦。咁但係呢件事個 end day 你唔知係邊一日要，所以冇得咁衡量。其實北部都會區同好多香港以往嗰啲大型嘅基建，例如起機場，應該係多一啲嘅披露，不但只係關於工程嗰方面啦，工程嘅顧問報告啦、財務報告啦、啲仔細嘅數字等等啦，無論係對媒體啊、對市民，我覺得都係有一個好好嘅交代，就唔使大家喺度估下，覺得值唔值得做啊？關於呢個北部都會區會唔會即係同香港嗰個競爭力嘅呢個關係啦？似乎就係呢、這個。北部都會區是做啲乜嘢嘅嘢，有啲學校又話會搬去嗰度啊，有啲創科嘅一啲嘅企業啊等等。咁我哋睇到就喺呢個最近 IMD 嗰個嘅全球競爭力嘅報告咧，香港喺某啲嘅部分做得就係唔係好理想。譬如話咧，我哋政府好多嘅收入都係同呢個嘅地價有關。而地價令好多嘢都好貴嘅，咁我哋喺嗰個嘅價格嗰度競爭力都好低嘅。如果政府仲係依賴呢個嘅土地為主要嘅收入嘅話咧，啲企業都未開花結果，老實講可能就已經係執咗噶啦。新加坡喺好多嘅範疇裏面都有啲國際視野，做嘢都係比較全面，整個嘅國家就好似一個企業咁樣啊。印度有大量嘅一啲嘅廉價嘅一啲嘅勞工，亦都好多嘅土地咁樣。香港唔係國家，一個城市，咁但係我哋我諗做嘢嗰陣時，應該有啲中長期嘅規劃，亦都要顧及咧，就係政府嗰啲嘅財政啊，亦都要顧及咧，我哋需要幾耐嘅時間先至有呢啲咁樣嘅發展開發結果等等。如果單單係為咗話做創科而創科，我唔知道幾耐嘅時間先至係做得完嘅話咧，咁啊，我哋都解決唔到我哋過分依賴個地價嘅問題啦，同埋都睇唔到咧，即係話呢一啲嘅後嚟，我哋先加入呢一啲。咁樣嘅項目咧，有冇一啲喺全球裏邊中長期嘅競爭嘅優勢啦？政府進行呢個可能性研究咧，仍然停留於喺以前幾屆政府一路以嚟嗰個模式咧。呢個對於政府成日掛喺口邊所講嘅提速提效、提質提量咧，其實係冇一個好大嘅改善。其實要做研究嗰個土地，我相信而家科技發達咧，用一啲新嘅工具咧，其實係好容易知道地底嗰個嘅情況嘅。不過礙於就係因為政府要將呢啲咁樣嘅研究工作咧，係外判出去俾私人嘅承辦商啦，咁所以喺嗰個嘅招標啊，以至監管啊，其他嘢啊，呢啲程序上面咧，冇再去考慮個
再現時北部都會區嗰個嘅發展速度咧，冇再去調整研究嗰個嘅速度。咁呢個喺效率上面咧，其實係有點失望嘅。過往喺立法會嘅財會其實已經批咗一批嘅撥款去增加人手，但係睇唔到呢個辦公室究竟即係佢嗰個嘅工作係咪真係可以令到即係政府唔同嘅部門啦，可以真係有個合作階段。如果仍然停留於部門同部門之間都係以不友嘅形式去處理一啲嘅工作嘅話，其實呢個唔理想嘅。香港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如果仍然係咁樣嘅話咧，唔能夠解決到而家當前我哋發展八大中心呢個目標咧，亦都唔能盡快喺北部都會區去吸引不同的資金不同的廠家或者一些新的發展呢落戶香港。那這個對於未來香港的發展其實有很大影響的。對於投資者，如果他見到香港的步伐仍然這麼慢，他自然就會轉去其他東南亞一些的國家。講到發展要提效提速，有人就說見到的似乎是等陣先動多一點。最新鮮滾熱辣的例子，港府計劃構建南大嶼生態康樂走廊，提升當地生態遊發展潛力。日前在區議會徵詢意見，不少議員就擔心現時的交通住宿配套未必追得上大幅增加的旅客人數。那就搞笑了，今日大嶼都未搞得掂，就搞萬億元級的明日大嶼，你說市民有沒有信心了？看看當局早前宣布延遲原定在2025年開始填海的人工島工程，就知道什麼事了。正如有議員說，以現時的公共財政狀況，根本不可能同時支撐兩項超大型造地的計劃，有必要考慮優次。那又是啊，咪一陣香港蛇腹加底一鋪清袋，那就真的不方不大魚了。好了，今集节目时间差不多，大家有什么申诉记得致电我们爆料热线3600-3600，等我们第一时间和大家东呼即应。拜拜。东呼即应，即刻应，有什么申诉找东呼即应，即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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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找东呼即应，即刻应。